問我知唔知我自己喺度做乜？我淨係知道，如果我想做就做得。今時今日仲有邊個講道德？就算第一次唔成功 ，so what？ 為什麼自卑？幹嘛要後悔？ Yeah, yeah， 就算再多挫折，我都不認失敗。拜託，不是3歲小孩，太多人想看我受害，把我口口聲聲的說，到頭來結果還是一場空。誰說我不能自己來？成功用雙手牽起來，掌握好的機會不多，這是我的秀，又幹嘛不做？為什麼自卑？幹嘛要後悔？ Yeah, yeah， 就算再多挫折，我都不認失敗。我不會流淚，沒時間後悔。Yeah, yeah， 地上再多險境，我也得站起來。同你講得嘥氣，我真係冇覺得閒。等我好消息，到時你冇得彈。無謂諗得太多，嘥時間。就算有困難，都向前行，繼續向前行，繼續向前行，繼續向前行。就算有困難，都向前行。少見喎，平時連涼茶都唔捨得飲，今日居然食龜苓膏，你有病啊？係啊，皮膚敏感咯。你知啦，做我哋呢一師婆整碗28味。客嘅時候，突然間痕起嚟，好唔方便噶嘛。陰公咯，又痕又腫，仲生晒粒粒，心心啊，乜你咁唔小心㗎？我想嘅咩？日日見咁多客，點知邊個唔乾淨啊？遲早中招㗎啦。都叫你做嘅時候戴套㗎啦。戴咗啲客唔中意㗎嘛？點知做咁賴嘢？喂，你咁樣點開工啊？不如去睇醫生啦。咪搞啊！呢啲咁陰濕嘅病，好難斷尾㗎。睇醫生都睇到窮啊！食碗龜苓膏咪得啦，清熱解毒，性病都醫得好喎。你慢慢啊，我走先啦。嗯，拜拜。拜拜。心心，誒，係你啊？方唔方便傾兩句啊？係咪約我喺快站啊？我唔係，不如我揾個地方同你傾啊。誒唔得哦，而家趕住做嘢啊！你遲少咗去蘇富里揾我啊！嚟。點啊？舒唔舒服啊？誒，舒服都暈啦！誒嚟咗啦，等等啦。不過咁喎，下次記得做4味俾我嘆下喎。五味都得啊，保證你肉鮮肉死。啊，你話㗎嚇？多謝晒，多啲上嚟喎。好啊好啊。點啊？心心啊，可唔可以出嚟同你傾兩句啊？出鐘點計先？酒店導遊唔通街㗎噃。我係社工，我有正經嘢同你講。點啊？咩事咁正經啊？你聽日揾阿景醫生做個婦科檢查，免費㗎。無啦啦做咩婦科檢查啊？你呢度咁多客出出入入，總有啲帶菌者嘅，檢查下都係保障自己啫。仲有佢好近嘅啫，間診所，你好多姊妹都報咗名參加㗎啦。我係接好多客啊，但係同做婦科檢查有咩關係啊？我同你好熟啊？有病啊，梗係睇醫生㗎咯。你講咩啊？咩有病啊？我唔係有心偷聽㗎，不過我今朝聽到你同你姊妹講話，你有性病啊嘛。黐線㗎！你想當個米啊？我以後點樣出嚟揾食啊？健康緊要啲定揾食緊要啲啊？你再亂講嘢，我嗌飛你㗎啦！你唔顧下自己啊，都顧下你啲客啊，會傳染㗎。黐線㗎！我唔理啊，總之3點鐘喺診所見下。喂，打埋呢支針啊！呢支針梗係要打啦，我哋自己俾錢好鬼貴嘅。唔使俾錢嘅打。咁多位姐姐仔，麻煩攞定身份證，依家可以登記啦。哦，登記先啊！唔該，你寫低地址同埋電話俾我。喂，心心，你又唔 check 啊？咦，嚟咗啦！等一陣，好快到你。喂，
咪真係唔使錢先？嗯，咁攞藥係咪都唔使錢？係啊。啊，咁我係咪可以 check 埋膽固醇、高血壓、糖尿病、鼻敏感？哇，乜你咁多嘢 check 㗎？你一陣自己問下醫生咯。好啊。咁耐㗎，做少幾個客㗎。如果唔係唔使錢，我真係唔嚟喎。做少幾個客有乜所謂咧？身子要緊啊！我哋呢一行分分鐘都計錢㗎。錢同健康邊樣緊要啲啊？冇錢就冇健康。姑娘，我走得㗎啦，走得㗎啦。喂，走先。拜拜。阿爹，你仲喺度嘅 ？Do you forget something？係啊，靚靚醫生，我仲有一位朋友錢心心。錢小姐。阿醫生話我有啲頭痛同埋咳啊，你可唔可以開啲咳藥水同埋頭痛藥俾我啊？你跟我入嚟先啊。驚驚你扮㗎，咦？估唔到佢原來咁知整喎！但係你話有黑西裝又黑皮鞋咁樣啊！老表聽日第一日做暫委法官喎。哦，聽日我就係暫委法官，我會大公無私，不偏不倚。點啊？大家覺得我夠唔夠氣勢，夠唔夠威嚴？夠氣勢，頭先不知幾威嚴啊！係啊係啊，喂！如果我係犯啊，我喺庭度見到你咧，什麼殺人放火、奸人唔老娘，我乜罪都認啊！係啊，啊不過咁喎，淨係得個殼啊唔得噶喎，你一上庭就口窒窒噶。唉，老表已經克服咗佢口窒嘅問題㗎啦，佢一上庭講嘢都不知幾流暢啊！作為一個法官係唔需要咁多嘢嘅，為咗做好呢個官，大家可唔可以陪我排演一次咧？玩法官啊！好。Cut！ 法官講，原告人阿釘有隻牛，被告人娘爆有塊田。阿釘隻牛就成日走去娘爆塊田度食草。阿娘爆為咗阻止阿釘隻牛踩爛塊田，佢就喺塊田度掘咗個坑，結果隻牛就跌咗落個坑度受咗傷。而家阿釘咧就告阿娘爆整傷佢隻牛，阿娘爆又告翻阿釘隻牛踩壞佢塊田。請問法官閣下，呢單嘢應該點判？請問呢單係咩 case 嚟嘅咧？呢一單嘢就係今年哈佛 Law School 嘅入學試題，唔識答冇得留低。以為你哋幾個喺度幫我，原來又喺度玩我。仲有啊，裁判官你唔使特假法㗎。你係衰嘅，咁樣玩人，你冇份玩啊！喂，咁而家點啊？連個官都走埋，咁邊個幫我申冤啊？咪咯，法官邊有你劈炮㗎？為自己唔識手咪做縮頭烏龜啊！好啊，你咁叻，你教我點判呢單案啊？冷靜啲，保持威嚴。其實單案咧就好易判啫。阿釘隻牛咧就踩壞咗娘爆塊田，咁你咪可以判阿釘隻牛幫阿娘爆耕田作為賠償咯。咁阿娘爆就整傷咗阿釘隻牛，咁你咪可以判阿娘爆每日餵阿釘隻牛食草作為賠償咯。聽落去好合理喎。其實審案咧就唔係一定分啱定錯嘅，只要公平公正，啲人就會服你。Court。案件編號 K-CCC-3327，被告毛公德被控於本年8月4日喺九龍城衙前圍道隨地拋棄垃圾。
被告，你認唔認罪？認罪。罰款1500，請出去交罰款。唔該，法官。案件編號 KCCC4410，被告吳漢路被控於本年9月10日於紅磡蕪湖街不依交通燈號橫過馬路。被告，你認唔認罪？認罪。罰款500，請出去交罰款。唔該，法官。案件編號 KCCC1377，被告戴貴人被控於9月21號喺旺角何文田街駕車超速行駛。被告，你認唔認罪？認罪。不過我請求法官閣下輕判。我係被告嘅代表大律師韋珍妮，唔好意思，我遲咗。根據警方記錄，被告當日喺旺角何文田街揸車超過超速上限40公里。被告，你有冇嘢想解釋？我嘅當事人當日的確係有超速，不過佢有一個值得原諒同埋輕判嘅理由。係咩理由呢？我嘅當事人嘅太太懷孕，當日佢收到太太要早產嘅消息，愛妻情切，佢趕住去醫院探望佢，先至會超速。但係，亦都唔可以因為咁樣而罔顧交通安全，超速駕駛喎。冇錯，我當事人喺法律上的確係犯咗法，不過喺道理上呢個係求情嘅理由。法官閣下，我想問係你，如果你心愛嘅人遇到危險，你會唔會方寸大亂？你會唔會為咗去幫佢而不惜犯例？一個好丈夫克盡己任去照顧自己嘅妻子，試問佢有乜嘢錯？所以我請求法官閣下運用酌情權，指判我當事人罰款，免除佢被扣分同停牌。法官閣下，法理不外乎人情，你絕對應該考慮被告嘅求情因素。請你明判。絕大部分嘅交通意外都涉及人為因素，所以安全嘅駕駛係非常之重要。鑑於被告愛妻情切，可謂情有可原，而且冇人受傷，依例罰款4000蚊，無需扣分同停牌。切，乜你咁冇吉屎㗎？即係你照韋珍妮講咁判，一啲官威都冇。但係被告求情理由十分充分喎，所以我先酌情輕判啫。你肯定俾韋珍妮呢個名牌大作拋多兩拋，拋窒咗阿珍。唔係，你翻嚟嗰時啊，件衫濕晒㗎，你肯定喺庭上邊俾佢拋到飆冷汗。你下次不如帶多2件衫去換啦，吞攝親就唔好啦。我大汗啫嘛。講到尾咧，你都係爭緊啲自信。做法官嘅威嚴唔係靠個假髮同件袍嘅，更何況你係做裁判法官，連假髮都冇。有好多嘢咧係要靠自己去建立嘅，慢慢諗清楚老表。真係要多謝你，又幫我揾屋，又幫我揾裝修師傅。Cheers！ 等你遲啲新屋入伙，搞 housewarming 嗰陣時，記得預埋我啊！你買齊晒嘢未啊？未啊，仲有啲濕濕碎碎啲嘢要買啊！我陪你去買啊！順便介紹埋啲街坊俾你識，佢哋個個都好 nice 㗎。咧，隔離街雜貨鋪嗰個全嫂啊，要乜嘢用品有乜嘢用品，仲有啊，後面街嗰個五金鋪咧，通渠開鎖，飯店。咦，你都幾數呢一區喎？咁我喺呢一區大㗎嘛。雖然我曾經係諗過要走，不過係我男朋友令我揾翻要留喺度嘅原因。我諗要帶佢返我診所。點啊？佢點啊？
我幫佢 check 過，心跳同血壓都正常，但係血糖就偏低。可能未食嘢啫，或者係啩？如果可以嘅話，我希望可以幫佢做個 detail 啲嘅檢查。妹妹，我啲紙皮咧喺出邊冇人會攞㗎。妹妹啊，你話俾姐姐聽，你仲有邊一度唔舒服啊？冇啦，唔該晒，我返屋企啦。你住喺邊啊？不如我哋叫你媽咪嚟接你啊！我媽咪要返工，我自己返去得啦。你啱啱先還過，我哋唔係好放心你一個人返去，不如你留喺度，等你媽咪放工之後先接你返去，好冇？唔得㗎，我要趕住返屋企煮飯啊！如果唔係嘅話，媽咪放咗工就冇飯食㗎啦。咁不如我哋送你返去啦。好啊。姐姐就快到㗎啦。你就住呢度㗎啦？係啊。呢度咁多雜物，你唔驚有老鼠嘅咩？唔驚，我哋係鄰居嚟㗎嘛。過嚟啊！姐姐，你哋入嚟啊！而家秋天都咁焗，咁夏天咪好熱咯。而家就係咪沖個凍水涼啦？你睇，我哋每日都留定一桶水喺度㗎。姐姐，你哋坐上先啦，我趕住煮飯啊！哇！啲菜爛成咁，食唔食得㗎？啲菜係我喺街市執翻嚟㗎。你就咁喺街市執啲爛菜翻嚟食啊？搣咗嗰啲爛嘅係咪得咯？而且又唔係全部爛嘅。淨係食呢啲邊夠營養啊？我仲有餸㗎。姐姐，你睇20蚊就又可以分到3餐食。我幫你手啊！好啊。小麗，你套校服都有啲污糟喎，不如一次過洗，有姐姐幫你快手啲嘛。唔好啦，我驚洗咗唔乾啊，啲少少污糟，一陣我用水抹下佢係咪得咯？咁姐姐幫你抹乾淨佢啊。好啊。啊，你一定係小麗媽咪啦。哦，原來係咁，唔該晒你哋啊！小麗做咩要執紙皮嘅？自從小麗阿爸過咗身之後，我就要出嚟揾食，唔得閒理佢。佢知我做嘢做得耐，條腰會痛，要貼藥膏。你知啦，啲藥膏好貴噶嘛，我邊捨得買啊？於是咧，佢每日放咗學之後就去執紙皮，執到賣咗嗰啲錢，就愛嚟買藥膏俾我。小麗真係乖。其實我 clinic 都有呢啲藥膏，不如我拎俾你，咁小麗就唔使執紙皮啦。仲有啊，以後小麗放咗學之後，可以去我哋法律中心，嗰度有好多義工。如果佢有功課唔識嘅話，又可以問佢哋。仲有社工可以跟進你哋嘅情況啊嘛。麻煩到人唔好意思嘅。大家左鄰右里，唔好咁客氣啦。媽咪，我沖完涼啦。大女啦，你今日食咗藥未啊？依家食。咩小麗唔舒服嘅咩？我冇，早幾日佢有啲感冒，帶咗去睇醫生㗎啦。咁你哋有冇睇開一個固定嘅家庭醫生？我哋都係睇街症嘅啫喎，邊有錢睇私家醫生喎？咁啊？做咩啊？係咪小麗有啲咩唔妥啊？小麗，你有冇事啊？小麗，唔該你醫生。唔使。你咩醫生？頭先個醫生話小麗點啊？我唔明佢講咩，你解釋俾我聽啦。醫生幫小麗檢查過，證實係急性肝衰竭。咁會唔會死人㗎？有冇得醫啊？急性肝衰竭可能會喺好短嘅時間內惡化，甚至要換肝。不過好彩，我哋急時送咗小麗入醫院，就算咩事都好，都有醫生睇住。靚女醫生。而家爹 ，Chris 通知你嚟嘅。係啊。
呢位一定係小麗嘅媽咪。你好，我叫丁家富，我係社工嚟嘅。黃大狀咧已經同我講過你哋嘅情況。唔該晒你。哎呀，我真係好擔心小麗個病究竟有冇得醫，又唔知要幾錢醫藥費，我哋冇錢㗎。醫藥費嗰度咧，你暫時唔需要擔心，中心嗰度可以幫你頂住先。依家最緊要嘅就係小麗佢冇事。真係多謝晒你哋。呢個女係瘦啲，但係一向都好健康㗎喎，點解會咁㗎？化驗報告出咗，終於都知道小麗點解會急性肝衰竭。份報告裏面指出，小麗食嗰隻感冒藥裏邊含有大量嘅毛霉菌。而好不幸地，小麗係乙型肝炎帶菌者，食咗啲藥之後，病菌從佢嘅消化系統入侵佢最弱嘅肝臟，誘發肝炎，令到佢急性肝衰竭。小麗當日患上感冒而排街症，咁樣只係證明咗嗰啲藥係醫院開俾佢㗎啦。我已經問過醫院啦，到目前為止已經有10個小朋友懷疑食咗啲藥而引發各種疾病，所以我哋一定要幫呢班小朋友出頭，追討賠償。但係我哋唔清楚係啲藥本身出現問題，抑或係醫院處理失當而出現問題㗎喎。醫院今日已經通知咗衛生署話有藥物出現問題，我諗衛生署好快就會收回有問題嘅藥物。我 check 嗰間藥廠㗎啦，1987年成立，專做一啲仿製藥嘅生意，即係製造一啲專利期過咗、配方又公開咗嘅藥物。咁就肯定藥廠有問題啦！你哋兩位雌雄蘿蔔一定要幫班小朋友討回公道。本公司尋日收到衛生署嘅通知，得悉旗下所生產嘅一款感冒藥出現問題，故此即時派人檢查所有嘅儲存倉庫，發現儲存倉庫內嘅恒溫器失靈，而引致藥物出現霉菌。故此，本公司宣布即時回收並且銷毀有關藥物。嚟媽，丁生攞大咗。小麗佢點啊？醫生話咧，佢身體個情況惡化得比佢預期中仲要快，可能只係捱到幾個星期，一定要換肝先至保得住條命。唔好咁擔心住，有得換肝真係仲有希望。鄭偉醫生同我驗過血，話我肝唔啱小麗嘅。我哋喺香港冇人冇物，都唔知揾唔揾到我啱嘅肝。我真係唔想小麗就咁就冇咗。唉，你嘅肝唔啱啫，咁仲有我哋啊嘛。嗱，我哋即刻咧揾醫生檢查下，咁話唔定兩個都得咧。係咯，如果再唔得，我揾我啲記者朋友幫手，搞翻個全城捐肝大行動。香港幾百萬人，總有個啱小麗嘅。爹哋啊，頭先酒店嗰啲 buffet 好好食啊！你啊，仲好講，頭先食到亂晒大龍，嗌都唔停。由得佢啦，難得個仔咁開心啊！爹哋啊，同學話喺電視度見到你啊！見到我？新聞講有小朋友食咗啲藥病咗，點解食藥反而會病嘅？俾毛霉菌感染嘅小朋友啦，啱啱住咗喺嗰間醫院啊！我哋咁啱經過呢度，我想順便上去探一探佢。你喺度等一等我，我上去探一探小朋友，即刻落翻嚟㗎啦。你攞住水先，都話啦，叫佢頭先唔好亂咁食嘢。喂，你俾咩藥個仔食啊？唔係啊，個仔話肚痛，咁我攞啲腸胃藥佢食咯，有咩問題啊？姐姐乖下，嗱，忍多一陣，爹哋翻到屋企俾另外啲藥你食好唔好？你做乜嘢啊？呢隻藥雖然喺藥廠出，但係唔係污染霉菌嗰批胃藥，冇咩問題啊？你唔好問咁多啦，好唔好啊？總之唔好食公司啲藥啦。係啦，上車先講。
點睇咧？我睇到嘅嘢，咪同你睇到嘅嘢一樣咯。睇到乜嘢仔？對唔住啊 ，sorry 啊。喂，睇路得㗎。對唔住啊，小姐，你冇事啊嘛？我冇事，不過件外套就少少污跡 ，don't worry。等你自己嚟得。唔該。嗱，等抹翻乾佢，咁就冇事㗎啦。唔該晒你啊。唔客氣。咦？你條鞋污糟咗喎。啊，唔使啦，我自己嚟得㗎啦。為女士服務 is my pleasure。唔該晒你啊。不過點解你隨身會有咁多法寶嘅？我睇你一身嘅裝扮，一定好少嚟深水埗呢一區㗎啦。如果你想保持儀容嘅整潔，呢兩樣法寶係必備嘅。咁我諗我真係要向你學習啦，因為嚟緊我會成日喺度出入㗎。啊，係咧，呢度係咪有間民間法律中心㗎？我接咗嗰度嘅 case 啊，而家上去傾啲嘢。原來你係嚟頂我㗎？誒，你係？我咪就係俾你頂嗰個 MJ 咯。阿丁，佢叫 Grace， 咁啱喺樓下撞到佢，佢就係新翻嚟頂我嗰位 solicitor。歡迎，我叫丁家富，係中心嘅社工，人都叫我做阿丁。阿 Chris 咧就同我講話，你今日會翻工㗎啦。呢個就係你個位。呢個位咧之前就係我用嘅，而家就係屬於你㗎啦。我哋呢度咧同出邊啲大行有啲唔同，我哋呢度簡陋啲，同埋錢就少啲。你都唔介意嚟幫我哋手，真係唔該晒你。唔好咁講啦，我都未知幫唔幫到你哋。Hi， 咁多位。Hello。Grace， 你使唔使去洗手間換一換件衫啊？好啊。我帶你去。阿 May，麻煩你帶佢洗手間。好啊，呢邊啦，轉頭見。轉頭見。乜你咁㗎？喂，咁鬼嘢嘅，乜都唔使講。嗰個女仔邊個嚟㗎？佢新嚟頂我嗰位律師，關你咩事咧？喂，做咩頭先你唔介紹我俾人識啫？乜陣間人哋唔知點叫我啊？咁你又唔係我哋中心嘅人，咁應該要介紹佢識啦。好叻咩？我唔表自我介紹啊！你唔好猴擒到死啦！上次見到靚叻醫生又係咁，點知人哋有老公嘅？你咁樣啊，咪爭自作多情攞嚟衰？上次靚叻醫生咧冇紅，今次嚟翻個靚女律師喎，擺明就係上天嘅安排俾我嘅，我唔把握機會俾雷劈㗎。Hi， 你好，我叫梁包星啊，我係阿丁佢哋嘅老友嚟㗎，我咧就係守呢區嘅 CID 嚟嘅。有我喺度咧，你會好有安全感嘅。你好啊，叫我 Grace 啊。Grace。我件衫仲污糟啊？啊，唔係，我喺度諗緊咧，我哋啱啱相識係咪應該握下手咁啫？你好。你好。你冇戴結婚戒指喎？咁即係你仲係自由身啦嗬？平日你有咩消遣啊？中唔中意睇波？我中意睇波㗎喎。阿 Grace 啊，攞把凳喺度開會，幫我哋行咯。你跌咗嘢喎！各位，我係 BOB 嘅主席。首先，我代表公司對今次嘅事件表示極大嘅遺憾，亦都明白事件對受害人所造成嘅傷害。我哋之所以主動叫大家上嚟，就係想負責任。冇錯啦，我哋公司已經詳細研究過李小麗嘅情況。公司願意負責佢所有嘅醫藥費，包括換肝手術同埋康復之後嘅護理，而且仲會有筆恩恤金賠翻俾佢。不如咁，喺呢個時候請我哋公司嘅律師同大家講解一下，好嗎？我哋已經對李小麗一家嘅現有生活水平作出一個精確嘅計算。李小麗母親冇固定嘅工作，只係靠執紙皮同埋做散工為生，每個月大概有3800蚊嘅收入。即係一年有45600蚊。而家我哋公司打算向李小麗發放100萬嘅恩恤金，作為對李小麗嘅賠償。相信呢筆錢夠佢兩母女未來10年生活之用。
100萬啊！好話唔好聽啦，唔好講10年啦，我捱一世都冇100萬啊！如果冇問題嘅話，等我哋嘅律師講埋其他嘅條款，你簽翻個名咁就得㗎啦。sorry， 我代表我委託人拒絕呢個金額嘅賠償，因為我覺得你哋藥廠唔單止係疏忽責任咁簡單。上次我哋藥廠同佢哋開會，佢哋好順攤咁話負責晒小麗嘅醫療開支，仲話俾100萬嘅恩恤金佢哋兩母女，簡直係良心藥廠啊！但係聽人講，你一口拒絕咗人哋喎。我話良心藥廠係免嗰陣。通常呢類型嘅訴訟都係互相角力、討價還價，有排拉鋸。但係佢哋竟然咁順攤，我都覺得有啲警棍。咁即係話佢一係就身有屎，一係咧就有嘢隱瞞住我哋，想盡快搞掂呢件事。有啲為緊。但係呢排咧，我好留意 BOB 嘅消息，竟然俾我唔覺意喺財經版睇到呢段嘢。原來 BOB 放緊盤，同南美呢個集團講緊收購藥廠嘅事。呢個集團想收購 BOB 嘅生產線嚟到製藥，如果傾得成嘅話，大買賣嚟㗎。哦，原來佢哋喺度傾緊賣盤，怪唔得知想盡快平息呢件事啦。不過咧，我懷疑抵嗰陣並唔係咁簡單㗎。阿老表啊，你又抵嗰陣又免嗰陣，不如一次過攞晒出嚟講啦。你係咪想講我哋喺醫院見到嗰個藥廠 CEO 莊正雄嗰件事啊？都話你有圍巾㗎啦。嗱，嗰日我同阿釘咧就去醫院探小麗，咁啱阿莊生又探小麗喎。我從佢眼神可以睇到，有幾分內疚，同埋十分矛盾。又真係幾矛盾㗎！有乜理由佢身為藥廠 CEO 都唔俾自己個仔食自己藥廠嘅藥？佢咁樣對自己藥廠咁冇信心咧，就一定有啲嘢隱瞞住我哋嘅。咁佢探小麗，同埋佢唔俾自己個仔食自己藥廠嘅藥，呢兩件事有關聯嘅咩？嗱，問得好，不過呢個問題咧，我仲未諗到。如果佢哋真係有嘢隱瞞我哋嘅話，我哋就更加要快啲查出真相，咁樣先至可以幫到小麗佢哋爭取最合理嘅賠償。你哋所講嘅嘢，全部都係你哋自己嘅推論，唔好話擺上庭啦。就算同藥廠巴緊啊，算得係啲咩籌碼咧？所以當務之急咧，就要揾出個真相。揾點揾啊？揾人捉佢黃腳雞，定還是揾啲女仔去食油佢啊？呢啲嘢梗係唔使我哋出馬啦，揾個專家去做。喂，仔先講，嗌我入嚟做咩啫？咩事啊？嗱，俾個機會你發揮所長啦。我咁多強項，你講邊樣先？我哋懷疑 BOB 有嘢隱瞞，想麻煩你去查一查。咁唔啱規矩嘅喎，咁你哋有懷疑去報警啊嘛。萬一警方唔受理，我哋就打草驚蛇㗎啦。我哋報警，警方咪又派你去，依家揾你咪仲直接。喂，係咪兄弟啊？咁都托手踭？包 Sir， 你幫下手啦，係幫班小朋友攞翻合理嘅賠償。你做警察都係為咗正義啫嘛，你就當幫下班小朋友啦，好唔好啊？嗱，阿 Grace 咁講我就完全明白啦。能夠為一班苦主伸張正義，我當然義不容辭。我為咗你代表嗰班受害嘅小朋友，我一定會盡力查出真相。你等我好消息。點啊 ？Bingo！ 耶！開車，跟住佢，快啲！神探啫神探啊，果然夠專業，咁短時間咧扳到咁多假鈔啊！做得 CID 啊，梗係有料到啦，有咗呢紮儀器啊，想查乜都冇問題啊！喂，點解沙沙聲咩都聽唔到嘅？啊，咁個範圍係窄咗少少，100米之內先可以收到嘅。老闆，跟貼啲啦！唔得啦，再跟貼啲俾佢發現㗎啦！喂喂，收到啊，收到啊嚇！聽講你老婆同個仔喺加拿大翻咗嚟啊？係啊，咁咪好啦，一家可以聚下天倫之樂。
呢時幾號啊？我成年冇見佢咯。我見你多過見佢啊！兩公婆一東一西，聚少離多。喂，慢半翻低日同南美傾成點啊？喂，戲喐啦，戲喐啦，入正題啊！錄咗未啊？梗係錄咗啦。我諗我哋要盡快傾掂賠償單嘢先，然後先再傾買盤嗰啲事，否則會對我哋不利。喂，咁啊快啲搞掂單嘢啦！係啦，諗住點拆啊？喂，佢嘅沙灘啊，咁沙嘅喂！唔使緊張啊！呢個偷聽係最先進㗎，冇事㗎嚇，冇事㗎。咁嘟嘟聲咁即係點啊？即係 certified。喂，你話偷聽係最先進嘅？呢個偷聽器咧喺鴨寮街楊百鋪頭入邊係最先進㗎。咁而家點啊？定啲嚟，繼續跟住去。我入嚟傾啊！我老婆同我仔出咗街。喂，佢兩個入屋咯喎，梗係仲多嘢爆啦。但都冇用啦，呢嚿嘢壞咗。定啲嚟，睇嘢啦。通常最危急關頭，最原始嘅嘢就係最有效㗎啦。攞嚟咩啊？我呢支就係納米杜比環迴立體聲全天候高音甜低音準兼備收音錄音功能嘅接收器，接收力特強，就連兩隻蟻傾偈都聽到嘅。喂，喺度做咩啊？喺度做嘢咯。伙計啊咧？伙計？咩伙計啊？梗係自己有伙計啦，唔通茶樓伙計咩？伙計，咁麻煩 show pass 啊！係啦，喂，今日幾大？喂，睇住！我而家告你非法藏貸兼武警，要拘捕你。唔係，我真係伙計嚟㗎。喂，我有兩個朋友可以證明我一個大律師，一個係好有名嘅社工嚟㗎。阿爹攞牌出嚟，有人睇晒，冇人啊嘛。我而家要拘捕你。唔係，我真係伙計嚟㗎。喂，你兩個衰仔喺邊啊？你兩個死仔冇義氣，俾雷劈啊！喂，頭先200我覺得好凄厲下喎，我哋就咁走咗去唔理，會唔會好冇義氣啊？而家唔係講義氣嘅時候。如果俾啲警察發現我哋同佢一齊，實的埋我哋翻去啦。咁啊前功盡廢，我哋今次係為正義而戰，兩爆嘅犧牲係值得嘅。大埔場咁高，點搞啊？騎膊馬，我騎住你上去。好似我瘦啲喎，我騎你係咪啱啲啊？你係受人尊重嘅社工嚟㗎嘛？如果俾人捉到你偷聽，又損你嘅聲譽，我就唔同啦。反正我底花晒啦，有乜嘢我咩？好似係你啱喎，但係可唔可以用一個公平嘅辦法去解決佢咧？老規矩，嚟啊！冇底啦！喂，佢哋喺花園啊！喂，快啲啦！衰雀打交，告對甩冇啦！喂，叫啲靚仔走開啦！我都想啊，我就嚟頂唔住啦，快啲啦！我頂住啦！我都唔知道點解仲要喺度幫你哋嘅。你哋同啲金毛飛啊古惑仔有咩分別啊？見死不救，忘恩負義。唯一可以解釋嘅就係我太好人，太想維護正義，又太重感情。你嬲咩鬼啫？有 Grace 咁靚嘅律師保你出嚟，你執到啦！你仲講？Grace 嚟到啊，睇到晒我點魚啊！我當差咁耐，未試過俾人插住孖腰翻差館㗎。班伙計啊，笑到我面都黃埋啊！我真係想揾窿捐啊！係咩？我唔覺得你好魚喎，我覺得你幾夠義氣咯。呢樣嘢就個個都咁講嘅。既然你咁夠義氣啊，嗱嗱聲整埋條聲俾我哋聽下，錄到啲咩啦？我咪忙緊咯，你睇唔到咩？係隻雀公同隻雀乸喺度打緊架。小孩與狗啊，最濕滯嗰啲。得啦，呢個我哋大家都聽得好清楚，唔使你解釋啊。憑呢幾件喺鴨寮街砌翻嚟嘅先進儀器，我覺得我哋淨係聽到啲噪音啫喎。喂，有料到！ Kevin 啊，我真係好大壓力啦！我覺得我哋唔應該再繼續落去啊！我唔理啊！呢單嘢一定要冚密佢啊！如
如果俾人知道我哋條生產線出咗問題，一定影響我哋賣盤噶嘛。買咗盤之後，我分翻30%利潤俾你，咁你咪可以去加拿大同老婆仔女團聚，銀腳咯。總之你念咗我提攜過你，呢單嘢你點都要幫我搞掂佢噶啦。我冇啦，係咁多。都不枉我整親條腰，都總算錄到啲嘢。莊生同佢老闆呢段對話裏邊，確實係有啲隱晦，但係亦都提及到條生產線出現咗問題。我諗一定係同啲毛霉菌有關。如果係真嘅話，即係佢哋好可能一早就知道啲藥係有問題，但係仍然明知故犯，真係罔顧人命。咁我哋而家應該點做啊？梗係即刻向法庭提出起訴啦！唔單止要將佢哋惡行揭出嚟，仲要佢哋賠償，仲要佢哋為自己不負責任嘅行為負上刑事責任，告到佢哋坐監為止。單憑咁薄弱嘅證據咧，法庭未必會接受我哋指控。一嚟，錄音只可以作為參考證據；二嚟，裏邊講嘅生產線出咗問題，可以好多解釋嘅，例如機器舊咗啦，設計上出現問題啦，產量低啦，我哋好難證明係同毛霉菌有關嘅。所以咪更加要將件事擺上法庭咯。佢哋根本就係身有屎。只要上到法庭，我先有權提出更多嘅質詢。話唔定我哋可以鋤到佢哋講出真話呢。尤其是嗰個莊生啊，我聽得出佢係一個仲有少少良知嘅人，我哋可以向佢埋手嘅喎。既然我哋唔夠料將藥廠刑事檢控，就只能夠從民事索償入稟。但民事索償就好花時間嘅，小麗嘅肝衰竭未必等得到。而家最急切嘅咧就係救小麗，所以我覺得應該攞啲證據同佢哋庭外巴嘅。你咁講就錯，巴人就唔需要時間啦咩？而家你急佢哋唔急啊！如果佢哋要玩嘢嘅話，巴人都可以用好多時間㗎。擺上庭就可以令到佢哋驚，向佢哋施壓。咁憑我哋手頭上嘅嘢上到庭，你有把握會贏咩？咁憑你巴人，你又有幾大嘅把握可以喺佢哋手上攞到最大嘅賠償啊？冇嘛？既然係冇嘅話，點解一定要跟你嘅威，唔可以跟我嘅威，將件事擺上法庭？因為一旦上咗法庭，好多嘢都冇彎轉㗎啦。藥廠為咗佢哋聲譽，一定會抗辯到底。庭外巴嘅仲可以有得傾啊！我哋係大狀嚟嘅，法庭就係我哋嘅戰場。除非你驚咗佢哋啦，定係你覺得我呢個深水埗女羅霸一定要跟住你個威，一定要跟住你呢個男羅霸嘅囉柚後面啊？你問我知唔知我自己喺度做乜？我淨係知道，如果我想做就做得。今時今日仲有邊個講道德？就算第一次唔成功 ，so what？ 為什麼自卑？幹嘛要後悔 ？Yeah yeah， 就算再多挫折，我都不忍失敗。拜託，不是3歲小孩，太多人想看我受害，把我口口聲聲的說，到頭來結果還是一場空。誰說我不能自己來？成功用雙手撿起來，掌握好的機會不多，這是我的秀，又幹嘛不做？為什麼自卑？幹嘛要？